恭喜你，恭喜你，添丁有發財，紅雞蛋、豬腳薑、八珍甜醋分外香。你唱到咩喺度？唱過年歌啊！過年歌係咁唱噶嘛？恭喜你，恭喜你，大家新年添新氣，賺錢多多笑嘻嘻，買屋買田又買地，恭喜賀喜，喜上加喜笑嘻嘻。有過年，我中意唱歌嘛。過年係咁噶啦，即係要不停唱嘅，係碌不停碌筋啊！大馬都係咁噶。我喺香港好耐都冇過年，我唔知道香港係唔興唱歌噶嘛，而家係咪啊？少啲啦。我就有2-3年前我有翻過香港過年嘅。咁你唔係已經習慣晒呢度啦嘛？應該係嘛？我仲係唔係太過習慣嘅，其實，因為呢度。因為呢度好多，我哋係廣東啊，香港呢度係廣東、福建、潮州、客家，即係咧係好 mix 好侵嘅。咁所以咧，佢有好多唔同嘅人嘅一啲過年習俗咧，我哋係太多，你明唔明啊？係啊，我哋乜好似過咗好多個省嚟過咁啊！咁同埋有一啲咧，我哋覺得好奇怪嘅嘢啊！啲咩咁奇怪咧？不如開個 topic 講下。今集我哋就講一講香港同埋大馬過年嘅一啲習俗，有啲咩奇怪嘅地方？誒？坐低先講。好。Cheers！ Happy New Year！ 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呢啲冰凍嗰種嘢真係點？我睇喂，即係講開呢個新年習俗啦。其實馬來西亞同香港咧有好唔一樣嘅習俗。就講衣着先啊！衣着咧，你睇下你今日着到拱係咪？着得幾行？即係呢度先可以着㗎。香港要玩 theme 先可以咁樣着㗎。好少喎。即係你要講到明俾朋友聽，我今日要着旗袍。如果唔係唔會啊！呢度嘅女士好興着旗袍，我好中意啊！同埋我覺得咧，點解咧？我覺得馬來西亞人咧，因為係走肥嘅。即係點啊？即係冇咩肥啊？即係身材好啲。你唔好睇呢啲啦，唔一定要身材好先着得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係好氣氛嘅，所以。香港咧，我哋係會着紅色嘅。係。咁啊，鴻運當頭啊嘛！你有冇着紅底啊？紅底，我今日你又想睇下？着衫方面呢度馬來西亞，我覺得係有少少優勝。咁講習俗啦，習俗就我哋都好兩邊都好興去人哋屋企拜年嘅，係咪？咁呢個係禮儀嚟嘅。咁但係咧，馬來西亞嘅拜年咧係可以幾十人一齊嘅，因為間好大啊嘛。係啦，而香港拜年咧係越嚟越難嘅噃。唔係，係要約時間㗎。嗱，係咪約時間啊？1點到2點嘅。係冇錯啦。啊，佢係2點到3點。千祈唔好搭咗時間啊！咁啊，佈置啊，我就中意咧貼晒啲揮春嘅。嗱，呢度因為紅啊嘛，都係一樣嘅，一定要紅啊，同埋就買花啦。擺花咯。香港咧就好興去花市嘅，花市咧就唔知好短時間嘅，就去到年30晚，年初一就已經冇噶啦。我中意買咩花？梗係買桃花啦，跟住咧就買劍蘭啦、水仙啦。水仙好靚啊，水仙我中意。但係呢度少少，我有見過。但係少啲，但係呢度興買蘭花，係啦，蘭花同埋桔。馬來西亞呢樣嘢好興拋金喎。元宵節嘅時候啊，佢話係拋落寫個電話號碼啊，即係寫你嘅電話號碼落去。係啦，跟住拋落個河度，拋落個河，跟住個河係一邊男一邊女咁樣嘅。咁跟住就啲男嘅就執咯，跟住執到邊個電話號碼，你就打電話去試下啦，試下係咪投唔投緣咯。咁有陣時，喂如果有啲 friend 你好唔中意佢，你寫個電話落去咯。咦？我冇諗到呢樣嘢喎，你一定好多唔中意嘅朋友。香港咧又有拋金喎，唔係香港係寶碟。去呢個大埔林村嘅許願樹啦，咁就一個金咧就綁住一個寶碟，個寶碟其實係你嘅願望，係啊，你喺個廟度即係求咗之後，跟住就一嘢拋上去啦，佢就掛住喺啲樹枝度。唔係淨係求姻緣嘅，就係有求埋錢財、健康，即係好多嘢咯。即係所以兩邊嗰個即係啲習俗真係好，其實係有啲唔一樣。
齋飲酒唔得喎，要食嘢嘅喎。叫佢食咯。係咯，我哋食。有專家喺度。OK。喂，你咪我介紹。新年快樂！恭喜發財！恭喜發財！喂，呢個咧就係皮利，佢就係Brew House 嘅 Executive Chef，所以咧呢條楚涼食物咧就做安排。過年有咩好嘢介紹？食咩？食我哋嘅 Chinese New Year platter 咯，梗係食翻呢個咯。Chinese New Year platter。咁係咩啊？誒，喂，點解唔係中餐嘅？哎呀，食中餐食到成咗 Chinese New Year 係咪？唔係啊，成晒。咁啊係喎。Chinese New Year 係 gathering 嘅時候。係啊係啊。所以幫你親戚朋友嚇出嚟食呢個比較 casual 啲咯。Time for sharing 哦，係喎 OK 喎。喂，呢個下邊呢個咧？下邊呢個係咩？呢個係 double prosperity burger 咯。Prosperity burger。財好似。Prosperity pork burger 再加 mac and cheese， 好邪喎。好邪喎。唔係好邪，好邪惡。邪惡。OK。喂，我哋今日 sharing 啦。好啊。我哋就要上面呢個。好 CNY platter， 好嘛 ？OK，就咁住你。喂，講賀年禮品啦，去拜年啊，去送咩咧？講呢度先啦。呢度啊，呢度係送成座山咁高嗰啲。我話咧，我又愛又恨嘅。啊，點解咧？因為咧恨嘅話咧，就係佢送嗰啲嗱，唔係咁好嘅嘢。等使。因為咧，佢好多咧，你譬如佢會送支酒啊，會送個乜乜乜。其實嗰支酒咧，有時啊，我收到一啲咧，嗰支酒完全未聽過嘅。講真，我收到我都唔係好敢飲嘅。中意飲酒咧，係咁噶啦。馬來西亞就仲有最興金一箱送嘅。係。但係有啲佢，你可能你買咗啲少少紅蓋嗰啲傳統食品啊。我哋而家都叫，我係統稱佢紅蓋賀年禮品。紅蓋賀年禮品。可能我冇買到成座山咁高嗰啲咧，我就會可能擺2盒呢啲，上面就擺2個金咯。啊，係啊。係咪咁啊？唔知喎。我一箱信喎。香港咧最方便嘅咧就係冇錯，就係藍罐曲奇、花街朱古力、金沙。金沙最好睇㗎啦！超市包好晒㗎，佢哋係啊，所以係好方便。你一立就走啦，就走得啊嘛。咁你叫 hamper 啊，大佬，我冇車，我冇車，唔通我捧住嗰嚿嘢去坐巴士？本身個 supermarket 都冇咁大，可以放咁多啦。我自己中意自己做啊。即係我記唔記得我上年咧，我做過一個 hamper，我自己覺得其實成本係低啲。會咩？係啊，咁同埋有心意咯，你可以印到自己嘅名上去咯。咁你幫我整翻有得不過你個名好長啊，你個姓。喂，我哋下年做翻個馬來西亞咗嘅。有冇人幫襯我哋？可唔可以賣咧？你覺得？可以喎。你而家落單。喂，落單，下年俾你啊！我哋入嚟搞下你先，一齊玩下。好嚟，我哋去準備下先。你叫乾淨。哦，呢個咩？為咗因為時間關係啦。佢做好咗㗎啦。做好咗嘅，其實。跟住就放呢度係咪？佢而家要我咁啊？係咯，放落嚟啊！所以令我好迷茫頭先嗰一刻。哇！我自己可以咁樣雪咗去整喎。喂，講下呢個即係大馬嘅同香港嘅過年飲食文化咧，其實都好唔同喎。有嗰個撈醫生咯。你哋我哋叫撈起啊！而家我哋都有。香港其實係抄你馬來西亞嘅。係啊。香港我哋興全盒㗎，你哋有冇㗎？全盒你知咩叫全盒？全盒唔知啊。格格載住啲糖果啊、花生啊、瓜子啊，你哋有冇嘅咧？個嘢可以落啲㗎嘛？係啊，有嘅，其實係咪啊？以前有。我哋過年咧就仲有咧好興咧就係食呢個蘿蔔糕。蘿蔔糕哦。蘿蔔糕、年糕、馬蹄糕、芋頭糕。你哋有冇㗎？有，我哋都有。而家都有。我哋咧就最興食蘿蔔糕嘅。我最中意，我自己整㗎。呢個係可換，我自己做㗎。鴻運當頭嘅炸你個頭，炸你。會長生意興隆 ，Marmite Top Belly。
有單啊！一模一樣得唔得啊？冇難度啊！嚟啊！你做咩先？係師傅，師傅喺邊度？嚟師傅。我好中意拜神嘅，你都知㗎。係。咁你知唔知馬來西亞有啲咩神要拜嘅咧？我香港我拜得神多啦，有攝太歲啦，係咪？黃大仙道排隊，等啊！上頭炷香。係啊，等上頭炷香啊！夏惠姐係咁樣去㗎，係經常性嘅。跟住仲有車公廟咯，我有車公廟就初二去嘅。我有拜過師爺廟啊，唔知你有冇聽過咧？跟住仲有天公咯。係啊，呢度興拜天公。拜天公，呢度拜天公係初八嘅，初八夜晚。我幫你對下先。我嗰度直情靚嗰張相，靚嗰張相。係呢個就係叫馬來西亞咗大吉大利大展鴻圖套餐。哇，係你講，sorry，講多次。馬來西亞咗大吉大利大展鴻圖套餐。OK，食嘢，真係食嘢。喂，嚟。喂！哎呦！一箭上雕，好事成雙。唔好影響我碟嘢嘅造型啦。講到利是啦，嗱馬來西亞人咧叫佢叫紅包。紅包。咁你即係封利是去封紅包咧，你封幾多錢啊？睇情況咯，我覺得睇下熟唔熟咯。呢度有啲紅包。即刻嚟嘅喎！你咁有冇錢㗎？我哋有幾個？我有8個。恭喜發財，紅包拿嚟，先可以攞到啦。消費超過168就有。168，即係咧嚟 Brewhouse 消費超過168溝咧，就可以送一包啊！隻隻唔同嘅喂。隻都唔一樣㗎。睇下。陸豐喎，陸無窮。其實我哋香港咧就中意即係好事成雙嘅，係，所以就如果你結咗婚咁樣咧，你先派利是噶嘛，咁就其實有兩封，一封咧係代表係老公俾，一封係老婆俾嘅。我有朋友興咩咧？抽籤嘅，即係佢攞好多一紮咁樣俾你，你自己抽啦，咁嘅。都有。咁你入邊有10蚊、20蚊、50蚊、100蚊、1000蚊，咁睇你幾好彩咯。都好㗎。係都幾好喎。除咗封紅包之外咧，我爹哋媽咪咧會俾壓歲錢。壓歲錢。即係俾我擺喺我枕頭底，就等我壓住過年嘅。咁係代表好運啦。話代表有錢壓住啲錢過年咯，以為辟邪嘅，趕走啲衰氣，啲邪嘢同佢踢走。遠離。好到咧幾時就拆利是啊？拆利是係最開心。我中意15最尾嗰日。但係有啲人係人日嘅喎。因為人日咧係人人生日，人類嘅誕生咁嘅意思嘛。利利是是咁樣，高高興興。係啦，就係拆利是嘅。但係我咧我就有一個規矩嘅。我嘅利是拆完之後咧，就要分3份嘅。係。一份係俾自己，一份俾屋企人，一份儲起去嘅。點樣養成啊？哇！你呢？就係其中4樣嘢。其中4樣咋？你要睇得起我啊！真係。有4樣啊！呢個咩嚟 ？OK。Pork Wellington。Pork Wellington。呢個係barbecue ribs。Barbecue ribs。Tennessee ribs。呢個係我哋嘅 muscle pot。Muscle pot。好多啊！真係。呢個係我哋嘅東馬殼。哇！東馬殼嘅 pork。哇！呢個咧係幾多溝？58。咁大兜，呢個大過你個頭。成碗麵咁啊！68、78、78，即係佢 every week 就會有一款俾你揀，係嘛？大家要跟蹤嘅，有冇講明第一個 week 係食乜嘢㗎？每一個拜六禮拜都有，我哋有多曬 Facebook。哦，大家要留意 Facebook 啊！78餐晚 hot 喎，2條，跟住78。咁咪撩下入邊係咪假㗎？係咪？好過 Gordon Ramsay 啊！喂。哇，好正啊！酥皮好脆啊！我聽到好脆啊！灼！哇！嗰啲汁流出嚟喂！Oh my god！
哇！哇！喂，你點賺錢啊你？係喎，開心就好咯。新 Ramsey 都收皮啊！天啊！全部都係啊！完全冇擺啲蘿蔔墊底啊！冇啊！我以為有面底啊，隻天線㗎。佢係嗱啦 and muscle 啦， 58蚊啊，大佬！真係好抵啊！佢仲有好多麵包俾你斬個汁食啊！會，好掂啊！呢個 tomahawk 啊！哇，好 juicy 啊！點啊點咧？呢個係 honey mustard 啊！係啊，哇，好配啊，好配啊！好正！哇，好抵食啊，真係好抵食！啊，今日你睇到我呢條片啊，主要係呢兩日咧，就係啱啱做緊呢個。啊，呢個禮拜做呢個。 21、22做緊呢個，下個禮拜我唔記得做邊個。總之咧，佢每個星期咧係有一個，但係佢8個星期後咧，佢又會輪翻佢。哦，OK。所以你呢兩日唔食咧，咁要等8個星期。因為佢係1月21、22號係做緊呢個popcorn零食，同埋係 limited supply 㗎，未必有㗎，你食賣完就冇㗎。點解我平時咁中意嚟呢個 Brew House 咧？就係有原因嘅。即係你一個冰凍啤酒，佢同埋佢嘅 bar food 咧係好好食嘅，係好有心思嘅。好有黑啊！同埋佢係唔用 MSG 嘅。哦，健康喎。係啦係啦。如果有咧，你就去揾阿係你係咪？夠咗佢。揾老闆。嗱，新年其實咧就係好多秘技嘅，大家都要知道。我覺得要講一講，大家分享下啦，或者你都會知嘅。嗱，年28就洗邋遢啦，係咪？係啊。啊，年執屋係啦，要執屋啦，清乾淨啦。喂，相傳啊，如果你覺得嗰年差嘅話咧，你就將床褥反轉佢，好似新咁樣咯，即係啲衰氣有陣時啊，瞓啲衰氣。唔知你知我神婆嚟㗎啦，係咪？即係等我邊年唔好我都發。有啲人係咁講，跟住仲有嗱年初一啊，好多嘢都唔做得㗎，話俾你聽。年初一係最多禁忌嘅，年初一唔準沖涼，唔準洗頭。但係我又好難。唔準剪頭髮。乜都唔準啊！同埋新年唔準買鞋㗎。新人唔準買鞋啊，精嘛。咁但係咧，我成日都唔聽。有啲咩人都掃地啊，因為咧佢話。掃走啲財氣啊，係啊。其實咧，一般咧，初1、2、3都唔準嘅。我1、2、3都唔得嘅咩？咁我屋企污糟喎。有啲係直情初1、2、3都唔俾沖涼嘅。咁係因為大家有冇試過？同埋咧係屋企唔準倒垃圾。我倒垃圾係。香港係咁樣嘅。係倒垃圾係。所以咧因為初1、2、3咧，通常啲人都唔喺屋企食飯，出去食飯。唔好整污糟屋企啦，費事搞咁多嘢。唔想有垃圾啊！唔準用利器啊！係啦，唔準用鉸剪啦、刀啊，咁就話即係驚有嗰啲血光之災啊！係啊。同埋咧，其實人哋話過咗年之後咧，就要去洗牙。因為等你本身可能個人有血光之災，咁你洗牙就會流血咯。年初4最樣衰，最衰嘅個樣。唔係年初4咁嘅樣啊！初4咁嘅樣啊！其實我最難接受嘅咧，就係嗰種派利是，有啲迷信秘技。咁所以其實俾一封利是咧，其實我係好唔想俾嘅。哦。人哋俾我都係即係2封好啲啦，係咪？你2封5蚊都冇所謂係嘛？即係雙封啊！咁同埋有啲，但係你唔環保啊？係咩？唔環保。你一封幾環保？係咯。即係呢啲，我覺得係其實幾詐忌嘅嘢。咁所以我又唔係好習慣。咁但係我仍然都係堅持俾2封嘅。係咩？我都係堅持俾2封。得。我初5過嚟拜年啦。2封5蚊。係，我俾1封你。嗱好啦，大家唔好講咁多啦。嗱，先同觀眾拜個早年先啦。嗱，馬來西亞咗咧就祝各位大富大貴，新年進步，身體健康，橫財就手，同埋咧記得
今個新年咧，我覺得一定係要嚟 Brew House，一家大細普天同慶都得嘅。係啦，去可以食下呢啲啊 Wellington 啊呢啲啊，豐富嘅西餐，唔一定要食中餐嘅。非常之好食嚇，飲翻杯啤酒，非常之抵食添啊！開開心心過一個肥年。OK，咁啊，今集嘅內容到此為止，下一集我哋繼續馬來西亞咗。過年唔可以用刀嘅。唔係啊，唔可以較剪㗎嘛。啊，聽日先唔吹啦。係咯，未到啊，未到。刀唔可以啊。仲可以切，仲可以切，仲可以切。可以啦，鋒利嘅嘢啊。